26條咧就關於佢有個俾個 concentration time graph 嚟啦。咁睇住咧佢入面咧有 P 同 Q 咧擺喺個 closed 嘅 vessel 裏面啦，同埋一個 fixed 嘅 volume 嘅佢有。咁如果你慢慢睇嘅話咧，就係、如果捉住 P 咧，佢本身由0啦，然後慢慢咧去到提升到2嘅。咁我點樣睇到嗰、個做完反應嘅位置咧？見到佢最後尾咧都係即係 keep 住係呢一個嘅數字啦。咁咧就可以 sure 佢已經做完反應㗎啦。咁就加咗2M 啦。咁所以咧而家咧就係、P 咧就可以係當係 product 啦，因為佢係產生多啲出嚟嘅。咁至於 Q 咧，當佢做反應嘅時候本身1 molar 啦，慢慢跌到最後尾咧，去到咧就變咗做0喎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咧成個過程就係跌咗1 molar 嘅。咁所以佢係一個 reactant 啦。咁我哋擺喺左手邊啦。咁你見到比例上咧係一個嘅 Q 咧就會生成到2個嘅 P 嘅喎。咁所以呢個 chemical equation 咧就係 Q 生成2個 P 啦。答案就係 dot。